今日我哋好開心可以邀請到 Deep Sir 同我哋分享一下佢作為回歸以嚟第2位非華裔督察遇到嘅一啲經歷啦，同埋感受嘅。Deep Sir 你好，係啦。咁一開始之前啦，或者你可以同我哋嘅觀眾介紹一下自己先啦。咁大家好啦。咁我自己咧就叫做 Deep 啦。咁我而家咧就駐守尖沙咀警署嘅。咁我而家咧就係雜項調查科嘅一位見習督察咁樣。係啦。咁據我哋所知啦，即係你係一個土生土長嘅香港人啦，但係父母就係嚟自印度㗎啦。當初佢哋係點解會嚟香港嘅咧？因為咧我父母咧就係佢啲親戚咧就會有當呢啲警察或者兵咁樣嘅，即係一啲 soldier 咁樣啦。咁咧我父母就覺得香港係一個比較即係對佢生活係可以帶嚟改善嘅地方咁樣，所以佢就特登走過嚟香港就想 start 個 living 咯。咁而家即係父母都係一個印度嘅背景啦。喺而家你哋屋企入邊啊，有冇一啲嘅印度文化習俗或者係關於宗教嘅習俗係仲會有做緊嘅？其實咧雖然我哋係居住喺香港啦，但係我哋屋企裏邊咧，你都會 feel 到一個好似有一個印度好細嘅印度咁樣。即係例如我自己咧都係信翻錫克教咁樣嘅，我哋仍然會慶祝翻印度嗰啲節日啊等等。食物嗰方面咧都係食翻啲印度食物啦，同埋衣着啊，即係我阿媽啊等等嗰啲咧都係會着翻印度嘅制服咁樣。係啦，所以都係好有印度嘅 feel 咁樣。有冇啲咩印度嘅節日嘅慶祝啦，即係比較特別嘅，可以同我哋嘅觀眾分享下咧？印度其實比較特別係燈光節啦。咁喺印度嚟講咧，佢嗰個節日咧就會係即係成間屋咧都會擺晒啲蠟燭喺度嘅。最重點咧就係會想令到佢光個地方光啲啦。咁咧就等一個你可以話係一個財神咁樣嘅嘢咧，就會過到嚟我哋屋企，咁就可以有錢啲啊，或者帶多啲嘅luck啊等等嗰啲幸運過嚟我哋嗰個屋企咁樣嘅。咁喺香港咧就做唔到呢一樣嘢啦，因為室內啦第一樣嘢。咁我哋就只係有可能會喺一個角落頭就擺咗一啲蠟燭咁樣嘅。但係我哋自己因為係會信翻錫克教咧，我哋就會去翻錫克教廟啦，拜翻嗰個神啦，同埋咧就喺嗰度擺下啲蠟燭啊，同埋整嗰個錫克教廟光啲咁樣咯。咁啱啱你有提到即係關於你嘅宗教啦，一啲即係可能你會去錫克教廟一啲嘅活動啊、習俗咁樣樣。咁你自細啦你會形容自己係喺少數族裔嘅社區長大啊，還是係喺一個本地嘅社區環境長大咧？其實我自己咧就覺得係一般嘅。咁點解咧？就係因為我翻到去學校同埋屋企咧，我接觸嘅人咧都會係一啲南亞裔嘅人士嚟嘅。或者可以咁講就係外國人啦。咁咧去到學校，大部分都係會係一啲外國人，咁咧就會 feel 到咧其實咧冇香港人嘅情況底下咧，就會覺得喂有可能香港人咧係一個少數嘅人士嚟嘅。咁翻到屋企又係同一個情況啦。咁但係咧平時如果出街啊，咁你都會見到其實好多人咧都會係本地人啦。咁同埋平時如果例如我出街做運動啊、踢波啊等等，因為我自己又中意踢波啊同埋跑步咁樣嘅。咁同嗰啲人接觸咧，都會係本地人，所以如果你話我係覺得一個文化等等嗰方面都係50-50咁樣咯。咁喺呢一個50-50嘅情況底下，你覺得融入香港呢個大社區啦，困唔困難或者遇到嘅挑戰多唔多咧？其實我覺得係好大嘅挑戰嚟嘅，同埋即係會面對到好多唔同嘅差異咁樣啦。咁我自己都通常都係會唔知道我自己個 identity 係乜嘢，係好正常嘅。我自己都覺得，咁就有可能會話翻我一個印度裔嘅香港人等等咁樣嘅嘢啦。咁你話融入嗰方面咧，其實你可以話有啲利益，有啲優點啊，有啲缺點咁樣嘅。咁例如咧 say， 因為我係一個外籍人咧，咁喺個本地嗰個社會咧，一見到我識講中文啊等等咧，咁有啲人咧就會對我有興趣咁樣啦，即係話喂，你又識講中文嘅，你係外國人嚟嘅喎咁樣，咁咪比較容易啲去融入呢個社會咯。咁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因為有可能我個背景嘅問題，咁有啲人就會覺得我未必識講中文啦，或者佢都未必能夠融入到我哋個社會咁樣啦，咁所以就佢哋又有可能會有一個界線喺度咁樣咯。咁呢一種嘅界線啦，你覺得你面對呢一種嘅界線種唔同嘅時候，有冇啲咩嘅方法去解決，或者係去突破呢一種界線？點講好咧？我自己咧就比較少係會面對到呢個情況嘅。點解咧？就係因為咧，我好多方面咧都係融入咗香港嘅社會嘅。咁第一let's say 我而家入咗香港警隊啦，咁咧警隊係香港嘅即係
就係因為我入咗香港警隊咧，好多人都已經會覺得我已經融入咗香港嘅社會啦，係一個我覺得係好正常嘅嘢，因為我而家係服務緊香港嘅市民噶嘛。咁但係如果 let's say 我而家係做緊一啲 private sector 嘅，咁咧私人機構咁樣，咁我咧就有可能咧係會同翻啲我自己啲人係翻工啊等等嗰啲嘢。咁我平時面對翻 local 嘅人咧，咁佢哋就會覺得係你都係喺你自己嗰個群族裏邊做緊嘢啦，咁你又可能會有啲差別咁樣嗰啲嘢咯。咁另外一方面，我語言啊嗰啲等等嗰啲嘢，我都同佢哋溝通得到嘅。同埋平時點講好咧？如果你話喺工作環境啊，其實係唔會大家做嘢咧係唔會話係來自咩背景嘅。最緊要係達到我哋今日要達到嘅目的，同埋做晒我哋所有要做嘅嘢咁樣咯。咁啱啱分享完一啲關於你自己屋企背景啦，或者係以前嘅啲經歷啦。咁而家你係香港警隊嘅其中一個督察啦。咁你當時係點解會想成為警察咧？或者點解會想加入警隊呢個？其實呢個原因咧，我覺得都係非常之簡單嘅，就係因為咧，我哋好多南亞裔咧，或者係外國人點解會嚟到香港？第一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好多都係當咗兵，或者係一啲警察嚟，然之後就過咗嚟香港嘅。咁好多我哋咧都會對我哋即係有一個文化或者係屋企背景咧傳落嚟咧，都會有少少正義感啊等等嗰啲嘢啦。咁所以我由細到大咧，其實我都會覺得警察係一個我嘅 ideal job 嚟㗎，係或者你可以話父母又好啦，或者我哋平時做細路仔嘅時候，我哋都會覺得幫到人係一個好偉大嘅事啦。咁例如做警察啊、消防啊等等都係會做到呢啲嘢，所以就會覺得係我會想做到嘅嘢咁樣咯。但係成為一個警察啦，甚至而家即係成為一個督察啦，絕對唔容易啦。除咗一啲體力上啊、體能上嘅要求之外，都有語文能力嘅要求啦。即係當初喺要達到啲要求嘅過程入邊，困唔困難，或者遇到挑戰又係點樣樣嘅咧？或者即係你話做一個警察咧，你頭先就 point out 咗幾個困難啦。咁我覺得呢所有困難咧，其實一個本地人咧都係會面對得到嘅。我哋特別會面對到一個咧，就只係一個你可以話係廣東話或者係中文嗰方面嘅困難咁樣。咁我自己覺得咧，overcome 呢個 barrier 咧，其實你話難唔難咧，就視乎你每一個人同埋你嚟嘅背景咁樣啦。咁我自己本身咧就識講同埋識聽中文咁樣嘅。咁但係咧我就由細到大啊，中學、小學咧都係冇學翻一個正式或者上一啲課堂咧，一個正式本地人上嗰啲中文課堂嘅。咁有可能我去到中六嘅時候，都係學緊一啲小三啊，或者再高少少嘅中文嘅程度咁樣啦。咁面對到咩困難咧？就係一入到大學，我就發覺我考咗入大學輔警嘅時候咧，我就覺得喂其實我中文真係未達到嗰個標嘅。咁點咧？我就嗰陣時有兩個選擇啦，一係就繼續做，一係就唔做咁樣啦，或者改變我自己個目標咁樣。咁我就覺得嘗試下啫，我都係做咗啲乜嘢咧，就係都係好俾心機日日去温書咁樣嘅。咁我亦都會試下有冇其他途徑可以幫到咯。咁嗰陣時咁啱咧，就有由尖警區舉辦嘅寶石計劃啦，就有好多義工警察嘅同事係做義工嘅。咁呢啲同事咧就每日咧都會攞翻佢哋自己私人嘅時間去幫我補習等等嘅。咁我見到有呢啲同事咁有用心去幫我啦，咁我就覺得我唔可以 let 佢哋 down 啦，所以我就俾多啲心機。咁我自己嗰個 style 係點咧？就係過往嗰兩年咧，即係我由呢個2014至2016咁，2015至2017年咁樣啦。咁我就會定期都會去學下中文咁樣嘅。咁臨真係去考筆試之前咧，我就真係嚟過一個衝線嗰個 effort 啦，就係每一日咧都會睇報紙啦，就係朝頭早7點鐘落去買報紙睇七仔，咁就買完就睇到夜晚咁樣，每日喺度抄晒成份報紙咁樣咯。係啦。咁即係呢一種其實呢種過程啊，都非常之困難或者好辛苦咯，可以話係。途中喺個過程入邊有冇諗過不如算啦，不如放棄？有冇試過有呢啲嘅想法念頭咧？其實咧，因為咧，我嗰陣時咧就其實直接啲講咧就係冇嘅，我都係會覺得都係要做咗先。咁幾時會放棄咧？就係直至到我收咗一封信咧，就係喂，你 pass 唔到嗰個 test 咁樣嘅。咁點解我會有呢個睇法咧？就係因為我自己覺得咧，我首先對我自己有少少信心啦，即係我係會做到啦。第一樣嘢冇信心，我當然試都唔會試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覺得
即係我自己咧就係因為咧let's say 我中學嘅時候咧，我都有做開一個跑步啊等等嗰啲嘢嘅。咁我自己個理念咧就係咧，如果你花一啲心機去做一啲嘢嘅時候咧，你一定會有翻適當嘅回報咁樣嘅。咁當時我真係好俾心機去學嘅時候咧，我都會覺得同埋有好多人幫我啦。當然呢個過程裏邊，即係我係咁要 highlight，真係有好多人幫我嘅。咁咧就我自己覺得咧係未必能夠 pass 到，不過都唔會爭得去好遠嘅。係啦，即係我自己嗰個睇法就係咁樣。咁呢次唔得咧，就有可能我嗰陣時做唔到督察啦，因為督察語文嗰方面嘅要求有可能會高過做一個警員嘅。咁有可能我就會做住警員先，然之後就再報翻督察。所以我嗰個 set 得個高咧，個 target 咧係都幾清楚下嘅。咁你話我而家做唔到啫，但我都會繼續去係咁試，因為我呢個係我最終嘅目的，我一定要做得到咁樣咯。所以我係冇諗過放棄咁樣。的確呢種即係呢種心態係我可以話係即係非常之好啦，非常之對於要達成嘅目標啦係非常之重要嘅心態啦。咁而去到而家即係你一開始訂立我向希望成為一個督察嘅目標啦，即係成功達到咗啦。咁喺擔任督察嘅呢個身份咧，呢個工作之中，有冇啲令你好深刻嘅經歷咧，或者係特別開心啊、特別有趣嘅一啲經歷，你會想分享嘅？其實成個過程我都覺得係好開心嘅，即係雖然你話我嗰陣時係即係讀緊書啦，係真係俾心機去學緊中文咁樣啦，但係而家得翻嚟嗰個結果，同埋我覺得我自己嗰段時間咧係即係點講咧？我嗰陣時我個諗法係好簡單嘅啫，就算我真係考唔到，我都係有一啲得益嘅，就係我真係學到中文啊嘛。所以成個 process 咧我都係好 enjoy 嘅，即係就算真係失敗咗都好。第一我會繼續試啦，第二樣嘢我都係有一個得益就係真係學到中文。咁成個 process 我都覺得係好享受咁樣嘅。咁到最後梗係成功喺學堂畢業先係最開心咁樣啦。即係就真係 achieve 到我自己要達到嗰個目標咁樣。咁喺而家成為咗督察之後啦，有冇啲事情啊，即係可能工作上面也好啊，或者係即係作為督察呢個身份上面啊，有冇啲咩經歷或者事情係都好有趣嘅，或者係都好深刻經歷嘅咧？或者可以咁講翻，即係平時我哋警察做嘅嘢啊，日日都會面對到好多唔同嘅挑戰啦。咁我覺得呢啲係比較所有警察都會面對到嘅嘢，所以我就唔喺呢個方面講啦。但我就會覺得我可以用翻我背景特別嘅身份去講翻我會面對到啲乜嘢特別嘅嘢，就係咧，我成日都要去唔同嘅地方咧去同啲中學生啊、小學生啊或者其他社區唔同種族嘅人咧去溝通下，或者俾翻一啲support 啊咁樣啦。咁我就覺得呢個咧係我覺得我都幾享受，同埋我覺得係幾得益，對我嚟講都係幾得益同埋有趣嘅嘢嚟嘅。因為我覺得如果真係因為我去講呢一樣嘢而令到佢哋有一個目標啊 set 咗一個目標，而佢哋到最後係達到嘅，或者可以鼓勵佢好多人更加努力去做一啲佢哋想做嘅嘢，或者可以俾到一啲希望暫時冇希望嘅人咧，我覺得呢個係我暫時嚟講個 achievement 係會最大，同埋我可以做嘅，同埋我個角色係比較重要嘅地方。咁對於呢一啲嘅少數族裔嘅可能中學生啦、青年人啦，喺呢一度你有冇一啲咩分享，或者係一啲咩建議去俾佢哋，幫佢哋去解決可能喺日常生活入邊啦會面對嗰啲困難或者挑戰咧？就好似我自己咁講啦，其實我自己又唔會話係let's say 係一個特別叻嘅人咁樣。咁但係我就覺得我點解會達到我自己想達到嘅嘢？就係好簡單，就係因為我自己 set 咗一個目標我俾我自己，同埋我就會盡量揾翻啲人啊，或者係其他人資源啊等等，可以幫到我去達到呢個目標。咁我就覺得係同其他人都係一模一樣嘅。其實所有人都可以做到佢哋要做嘅嘢啦，就只係睇翻佢哋會花咗幾多心機，同埋梗係要睇翻佢哋個 luck 啦，好唔好彩啦。咁我嗰陣時又好似咁啱又揾到寶石計劃啊等等嗰啲嘢，咁就即係我都會 consider 我自己係 lucky 嘅。咁未必所有人都係會咁 lucky 啦。咁就要擺翻多啲心機同埋 effort 落去達到佢哋想達到嘅嘢咯。咁未必係真係你話係做翻警察嘅。咁 let's say 一個係私人機構或者其他等等，我真係好想去做嘅，咁咪擺翻多啲心機落去咯。其實係
唔會做唔到嘅，一定會做得到嘅，就視乎你做咗幾多個嘢咁樣嘅啫。好，今日好多謝 Deep Sir 啦，同我哋分享咗好多佢自己個人經歷啦，同埋感受啦。好多謝你。哦，thank you。